石卡啫，聰經理係夠性格嘅，撈世界要醒目，一係於當把戲玩下啫嘛，大起金撈住界7、8卡係玻璃整㗎，我都算夠鬼馬啦，意識嘅裝扮豪華，仲租正車一架，為座駕去捐窿捐罅。昨日碰啱個交際花，佢話要將我下嫁，是否句句係真心話？話我瀟灑又夠風雅，佢人心靚喎，好似朵解語花，只要有財路，無用怕嘅。做光棍要講昆馬，佢縱然話肯下嫁，亦要因住怕佢拋生牛專更銀化喎。點知佢居然請我同佢嘆呢下喎，茶仲約定今天拍拖睇影為咗拋住人肉，何況當中情希望財色兼收，唔怕係惡緣濕那2點鐘噶咯噃，乜仲唔見佢嚟嘅呢？喂，啲人等人份，我心急嘅。哎呀，搵食有耐性得嘅，嗬，唯有企喺門口咯，等下啦，企喺戲院門口等，係。有